OK， 去到呢一題啦，今日呢題係 Day 4啦。咁咧呢一題答對率咧得35%，咁所以其實係非常之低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其實大家對呢批嘅 concept 有啲唔清晰啦。咁所以咧我會仔細講清楚呢題學到啲咩 concept 啦，同埋即係 MC 嘅做法，仲有 long query 嘅做法有咩唔同啦。咁首先咧呢一題我哋原本嘅做法應該點樣做咧？我哋用嗰個 long query 形式嚟做啦。當好啦，第一步佢同你講話 K 係 purely imaginary number 啦。咁即係代表咧，佢係冇 real part 嗰部分嘅，即係淨係得 I 個 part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直觀啲，例如 let 佢做 K 等於 xi 啦。咁呢個 unknown 咧就係咩 unknown 都得嘅 ，A、B、C、D 你中意點 let 都 OK。咁總之我哋 let 佢做 K 等於 xi 啦。OK， 跟住我哋就可以做啦。咁首先咧，我哋將 K 咧就寫成 xi。好，我哋呢個時候因為 I 嘅 square 咧係等於-1，咁所以咧。我哋從呢個負得正咧，就會變成加 x 啦。好，去到左手邊啦，逢親分母咧呢一種形式，即係咧 a 減 bi 呢種形式咧，我哋咧就會嘗試分子分母同時間咧乘 a 加 bi， 咁樣做 rationalize 啦。咁呢個應該大家都應該識呢個方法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上下乘5加 2i。OK。咁我哋可以見到個分母咧，其實就係一個 a 減 b 乘 a 加 b 形式啦。咁所以我哋用嗰條 identity set 就可以變成 a square 減 b square， 咁就會變成25啦，減翻 2i 嘅 square。咁 2i 嘅 square 咧，其實咧就係 4i square， 咁即係咧-4。咁所以咧減-4即係加4啦，咁就會變成29啦。好啦，去到呢步，咁我哋就已經差唔多做完啦，只要將佢除29就 OK 啦。咁撳機啦，290除29咧，其實就係10啦。然之後116i 咧除29咧就會係 4i 啦。OK， 咁呢個咧 x 係一個 real number 嚟噶嘛，因為佢係講緊呢個 i 嘅 coefficient 前邊嗰數字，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 real number 嚟嘅，我哋就 group 埋佢啦。咁你發現個答案咧，我哋就分成兩 part 啦。呢個咧就係個 real part， 呢個咧就係個 imaginary part。咁所以題目問啲咩啊？問 imaginary part 嗱，咁係咪一望咧就會覺得係 dot 咧？但事實咧，答案唔係 dot 嘅，因為咧 imaginary part 咧，其實我哋由始至終咧都係講緊 i 嘅 coefficient， 即係咧 i 前邊嘅呢個數字，我哋唔會有 i 呢個存在嘅。咁所以呢題答案咧就係 boy 啦。OK， 咁我哋咧點解咧好多人，因為如果你睇嗰個投票，你見到好多人揀咗 A， 咁點解揀咗 A 咧？就係因為一開始大家咧冇將 K set 做 xi， 你最後計到最後咧，你就會計到4減 k i 呢部分啦。咁好多人咧就會填咗呢個4減 k 做答案。咁但係事實上 k 其實 imaginary number， 佢唔係一個 real number 嚟嘅。咁所以咧，你應該將佢寫成咁樣，你先可以做答案。OK， 咁咧第二個方法就係、是、由於呢題 MC 啊嘛，咁所以我哋好多都可以撳計數機啦。例如呢一嚿嘢，我哋可以撳計數機58 over 5減 2i。咁點撳咧？首先第一步咧，我哋 mode 1係做唔到嘅，我哋要轉成 mode 2啦，即係個 complex mode。好，咁轉咗做 mode 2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打個落去啦。58 over 翻5減 2i。OK， 咁咧佢就會出俾你啦。呢個10咧就即係代表58 over 翻5減 2i 咧就會等於10。好，咁呢個咧10係代表個 real part。咁佢仲有個 imaginary part 嘅，咁點樣撳咧？就係撳 shift exe， 咁佢就會出埋 i 嗰部分啦。4i， 咁所以咧，其實呢嚿嘢咧就叫10加 4i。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如果你 MC 嘅話咧，你直接撳機咧，你已經可以出到呢兩嚿嘢啦。咁其實已經基本上算係做完啦，係咪？咁或者咧，我哋可以直接啲，既然我哋 MC， 咁不如我哋直接塞一個數入去。呢個 K 度其實已經做完啦。嗱，因為 K 咧題目同你講 K 係一個 imaginary number， 咁其實係咩 imaginary number 都 OK 嘅，因為題目有 K， 個答案都有 K， 咁所以 K 其實係乜嘢 imaginary number 都 OK 啊嘛。咁所以我哋可以求其 set 一個數字俾佢啦。咁我舉個例子，可能叫做 pi i， 咁我哋咧就將呢個 pi i 當係 K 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撳 shift RCL X。咁咧，依家咧呢個 x 咧就會叫 pi i 啦。咁喺呢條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個 x 當成 k 咁用。OK，
咁咧，我哋今次咧就喺成條式入落去啦，就打58啦 ，over 翻5減 2i， 然之後再減 ki。咁啱啱個 k 係咩意思啊？就係 x 啦，咁所以撳翻個 x 出嚟啦 ，i。然之後題目咧，佢今次問你咩啊 ？imaginary part， 所以咧呢個 real part 咧就唔關事嘅。咁我哋點樣撳翻個 imaginary part 出嚟啊？就係撳 shift x。好，我哋可以見到4i， 記唔記得我啱啱講過 imaginary part 啫，就係講緊 i 嘅 coefficient。咁所以咧答案唔係4i， 而係4啦。咁所以我哋咧用撳機嘅方法又可以做到個 boy 出嚟啦。OK， 咁咧點解我話呢題學校嘅 concept 咧？其實咧呢一題雖然我教咗咁多嘢啦，用咗撳機嘅方法、long query 嘅方法教咗好多嘢，但係其實呢題咧可以唔使計都可以揾到答案嘅。點解咧？只要我哋 concept 清就 OK 啦。因為咧佢同你講 imaginary part 嘛，我講過 imaginary part 啫，其實係講緊 i 前面嘅 coefficient。咁呢個數咧其實一定係一個 real number 嚟嘅。我哋仔細啲留意個 option， 你可以見到 A 嗱，由於 k 係 purely imaginary number 啦，咁所以 A 4減 k 其實好明顯係一個 complex number 嚟嘅。咁佢唔係一個 real number 嚟嘅，所以 A 一定唔係答案。咁你可以見到 C 一樣啦，4i 減 ki 呢個 4i 咧又係 imaginary number 啦，咁所以咧佢一定唔會係 real number 成嚿嘢，咁所以 C 咧一定錯啦。跟住你發現 dot 4i 又係 imaginary number 喎，唔係 real number 喎，所以都錯。你發現4個 option 咧，其實得 boy 咧係一個 real number 嚟嘅。咁所以呢題如果你個 concept 好清，你知道我哋一定係要揾個 real number 出嚟嘅話咧，咁你唔使做，你就知答案就係 boy 啦。OK， 就係咁。咁有問題可以再問我啦。好，記住 follow 我 IG，拜拜。